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Tilly， 歡迎大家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珠海最大嘅 shopping mall 華發商都，相信好多香港、澳門嘅街坊應該都知道呢度啦。平時都好多港澳車嚟呢邊過嚟飲飲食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。咁睇埋周圍嘅環境先，我哋可以見到人流得特別多，而家係下午嘅12點咁樣啦，都係好多人嘅，咁而且係工作日啦，同埋嗰邊嘅晚上8點咧，仲會有個音樂噴泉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入邊啦。咁呢度係一個 B 館嚟嘅，咁我哋呢邊可以見到有個蛋糕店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哋上海嘅一個超級出名嘅個品牌嚟嘅，好利來啦。咁入邊嘅半熟芝士咧都係 Tilly 最中意食嘅。OK， 我哋入嚟睇下呢入邊嘅商場有啲咩先。咁呢邊咧可以話係衣食住行都包括晒噶啦。咁如果住喺附近嘅話，就可以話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邊仲有個 Korean Cuisine 啦，咁中意食韓餐嘅朋友都可以過嚟試一試嘅。同埋嗰邊咧仲有個 Lego， 咁中意砌啲樂高拼圖嘅朋友都可以過嚟行一行啦。同埋我哋呢邊咧樓上仲可以見到有個嗰啲果汁啦，同埋嗰啲奶茶啦都係有嘅。係啦，呢邊仲有個 Cross 啦。呢邊仲有個 Cross， 同埋呢度仲有我哋香港朋友都非常之熟悉嘅翠華餐廳，喺2樓呢邊可以掃一掃見到有個翠華餐廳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啦，咁入邊衣食住行都係有嘅。咁而且我哋價條今日要講嘅咧，唔單止係呢個華發商都啦，係重點係我哋嘅樓盤啦。咁而家2100嘅尺價可以攞低呢度附近嘅樓盤，而且係一路之隔，僅僅一條馬路之隔就可以過到我哋樓盤啦。咁我哋而家去我哋樓盤嘅小區園林睇下先。OK，everybody， 我哋而家嚟到咗我哋嘅大門口啦，小區大門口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個呢邊。係我哋嘅鼎鼎大名嘅呢個珠海大道啦，咁呢個珠海大道咧係貫穿晒成個珠海東西區嘅，咁呢個珠海大道咧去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啦，而且我哋係全城冇紅綠燈嘅，咁你可以開時速100，同埋咁點樣開都冇問題啦，咁同埋我哋嘅門口仲有個公交站啦，咁1蚊雞可以搭晒成個珠海都 OK 嘅，咁你想去邊度都冇問題啦，同埋我哋呢個主幹道咧。咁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咁行路過去都係冇問題嘅，而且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可以話衣食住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我哋喺大門口啦，呢度就係我哋非常之大氣嘅呢個大堂啦，呢個大門咧係呢個酒店式環島門庭啦，咁你入嚟睇下先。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咧係有成7米調高嘅大堂嚟嘅，咁我哋呢度咧係屬於一個下層式會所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先，而且我哋都可以見到啱我哋嘅大門咧係冇摸到佢啦，咁我哋都係無感開嘅，咁唔使話驚唔乾淨咁樣啦。非常之大氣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做 gym 嘅地方啦，就係我哋嘅健身房，咁可以見到呢度嘅器械都非常之齊全啦。咁如果係我哋嘅業主嘅話，就會免費使用3年啦，有呢個免費入籍嘅呢個優惠俾到我哋嘅。咁呢邊咧，如果你唔中意，你話你做完 gym 之後仲想游下水，咁呢度就啱晒你啦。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游泳池啦，24小時恒溫泳池嚟嘅。咁唔理你幾時想過嚟游水啦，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咧日日都會有人過嚟消毒啦，而且而家睇到呢啲水質都係非常之乾淨嘅，都唔會話擔心啲水質問題啊，同埋啲衛生問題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下層式會所啦。
仲可以見到對面咧係我哋嘅下層式園林啦，做咗呢個東南亞園林風格啦，非常之好睇，同埋我哋有好多呢啲新加坡園林風格嘅呢啲因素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有呢個99方嘅3房單位，同埋有呢個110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樣板間睇下先。兩梯四戶啦，咁我哋電梯一過嚟就係我哋嘅屋企啦。咁呢度係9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戶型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個走廊嘅位置都有成4個方咁多，都係送俾我哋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大門咧都非常之有質量啦，呢個3合1嘅電子密碼鎖啦，同埋呢個實門嘅呢個質量啦都非常之 OK。咁入嚟咧係見到我哋嘅華為呢個智能家居系統嘅，咁呢度咧係可以見到監控嘅，咁以後細蚊仔去邊度都冇問題啦，都可以從呢個監控呢度見到我哋細蚊仔喺邊度啦。咁呢度咧做咗一個到頂鞋櫃啦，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做一個收納式咁樣嘅，可以擺幾十對鞋都冇問題嘅。非常之容納量好多啦，咁入門呢邊咧做咗個4嘅房間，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，又或者做一個多功能房啦，好似做個榻榻米咁樣，利用翻我哋嘅飄窗嘅位置都可以做個茶室啦，又或者係麻雀房都冇問題，同埋一個客房都 OK 嘅。咁對面呢邊咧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咁呢度咧而家封咗啦，以後會見到係我哋嘅小區園林嚟嘅。咁呢度做咗個洗衣房嘅設計啦，我哋洗衫就可以放呢度啦。咁呢度可以晾衫咁樣嘅，都非常之智能啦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做到客餐廳一體啦。咁呢度嘅廚房係做咗個 U 字型嘅廚房嘅，同埋好智能啦。咁我哋一入嚟佢嘅燈就自己亮咗啦。咁呢度嘅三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嚟噶，都係呢個方太啦。同埋我哋呢啲到頂呢啲櫃咧都係儲物櫃，都係做咗好俾我哋嘅。同埋呢個推拉門，咁驚油煙嘅朋友就唔使驚啦。咁呢個推拉門都非常之夾，啲油煙唔會走出嚟啦。咁呢度煮完飯之後咧，放喺呢邊可以坐4到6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客廳啦。咁坐喺呢度睇電視，又或者係坐喺呢度辦公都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度咧做咗個超級大嘅落地玻璃啦。咁陽台望出去咧，近啲就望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啦，咁遠啲咧望到我哋嘅張乾山山景，負氧離子滿滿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最後一間房，係我哋嘅大套間啦，我哋主人大套間。先睇個廁所先，都係同我哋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，同埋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噶。咁呢個都係智能馬桶啦，同埋我哋嘅洗手台啦。呢度做一個呢個衣櫃啦，擺衫嘅，同埋擺包包嘅。咁呢度咧做咗個270度嘅採光面，咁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同埋我哋嘅呢個2米大嘅床咧都係做好咗俾我哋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99方嘅呢個3房戶型啦。咁我哋而家去。哎呀，呢度仲有間房未介紹，呢度係我哋公共洗手間，呢度有個洗手台啦，同埋我哋公共洗手間都非常之大嘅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。咁隔籬咧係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，擺個1.5米嘅大床都 OK 嘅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。咁陽台望出去都係望住我哋嘅張乾山山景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99方嘅呢個3房戶型啦。咁我哋仲有另外一個戶型啦，一齊去睇埋先。咁另外一個戶型咧，就係我哋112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個格局先。首先我哋嘅大門咧都係一樣嘅交樓標準啦，同埋我哋嘅鞋櫃啦。呢個智能木板啦，咁呢度唔一樣嘅就係佢嘅呢個生活露台咧，係比我哋啱大咗少少啦，同埋佢嘅格局都唔一樣啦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街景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第一間細房啦，
可以好似咁做一個多功能房啦，做一個書房咁樣，咁喺度辦公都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咁就比啱嗰個99方嘅大少少啦，同埋同我哋做咗呢個3分離嘅設計嘅。咁你如果有人喺度用呢個洗手間嘅時候，你喺度洗手都冇問題啦，都唔會話阻住晒咁樣。咁呢度呢個係做咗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，可以見到採光非常之靚啦，係啦。咁出邊望住嘅都係我哋嘅山景、園林景咁樣。咁呢個廳咧都非常之大啦。咁坐喺呢度睇電視都 OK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就會比啱大啦，都係做咗個 U 字型嘅。咁我哋仲可以擺入呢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啦，可以見到雙開門嘅冰箱位，同埋三件套都係交樓標準。呢啲推拉門咧都係有嘅，到時候都係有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超級大嘅客餐廳啦，咁喺度食飯，喺度睇電視都好舒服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休息區。首先呢間房咧可以見到啦，就係一個兒童房嚟嘅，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同埋連住個飄窗位啦，都利用翻好我哋嘅位置啦。咁對面咧就係一個長輩房啦。都係米5嘅大床啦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同埋呢度都係望住我哋嘅山景嘅。咁老人家都係中意啲山水水嘅嘢啦。係咁，而家我哋入去睇我哋最後一間大套間先。咁呢度咧同啱一樣做咗個270度啦，都係270嘅採光面啦，同埋不過比啱嗰度大啲咯，同埋我哋嘅廁所都會比佢大少少嘅。都係做咗呢啲乾濕分離咁樣啦，咁我哋嘅衣帽間咧就可以係有佢3倍咁大啦，比99方個3倍大啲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118方嘅呢個4房戶型啦。OK， 咁啱我哋睇完咗2個戶型啦，一個係99方嘅3房單位，一個係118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成棟嘅總層高咧係有32層嘅，咁而家係清凍到位啦，咁2100蚊嘅尺價就可以攞低我哋嘅精裝3房單位同埋4房單位啦。咁如果你諗住喺珠海市中心退休度假又享受生活嘅話，同埋想嚟呢個珠海華發商都超級近嘅話，可以考慮下我哋呢個樓盤啦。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咧，綠化率又相當之高啦，同埋南望可以望到我哋嘅張江山山景嘅，咁有山景有水景，可以話呢個享受生活嘅品質係特別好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啦。同時可以轉發俾身邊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。咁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多謝大家，歡迎下期再見。